嗱，你望下，咁咧大部分嘅巴士啊、小巴私家車咧都會咧兜呢條路行噶嘛。但係咧，佢嗰個巴士站咧落車嘅位置咧，你知唔知有幾遠啊？行嚟呢個位，哇，冇雷公咁遠咯。咁好啦，其實咧我見咧呢度有個位咧，呢度有條路。呢度咁樣兜過嚟呢度，其實呢個位可唔可以我加多個巴士站咧？因為我見咧呢度已經有個小巴站啊，記唔記得？巴士小巴，但係呢個可唔可以變成巴士站多一個站俾啲客落車咧？咁呢一邊係郵輪碼頭啦，咁但係呢一度有個青年旅社啟航1331喎，係嘛？咁如果個巴士喺度落一啲行李落嚟，一路拉過去，咪方便過頭先嗰度冇雷公咁遠咁拉過嚟啊！同埋呢個接待處咧，知咪就係喺呢度對面啫嘛。你睇下，哎呀，我見到條路同呢一個運動場400米都差唔多噶啦，係咪先？係啦，呢個係我，但係咧問題係咧個地下呢個位咧唔知夠唔夠闊，同埋夠唔夠位轉彎咯。剛剛度過呢個闊度大約有440cm 咯。而嗰邊咧，巴士轉到個位咧，就大約係490cm 度啦。個內圈啊，490cm。而呢一度咧，個圈轉到嚟呢個位咧，我唔知可唔可以改動下定點樣啦，唔知夠唔夠位轉啦。不過個位好似同咧巴士站咧，即係室內巴士站個闊度好似差唔多。應該會專業人士應該會諗得到。呢個係我嘅 suggestion。唔該晒你，拜拜。